中山城區212方嘅大平層樣板間出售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樣板房，亦都係呢個交付俾你嘅一個樣子啦。全屋嘅家私家電啊，包括而嘅裝飾物啦，都係一個贈送俾你嘅。依家單價14000幾啊，即係可以擁有啦。電視啦、電視嘅背景牆啦、櫃啊嗰啲，全部都幫你訂製好噶啦。直接執拾一啲簡單嘅衣物啊，就可以拎包入住噶啦。睇下呢個大客廳嘅一個餐廳啦，超長一個餐邊櫃啊！呢度咧坐10個人食飯都係冇問題嘅。咁跟住過嚟咧，呢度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廚房咧亦都係採光面非常之充足嚟嘅，一個大 L 型嘅廚房啦，包括入邊嘅冰箱啦、烤箱啦，呢啲都係贈送俾你嘅。外邊咧附帶一個生活陽台啦，可以做一個衣物嘅晾曬啦。咁跟住再從呢個角度睇一睇你哋嘅大餐廳啊，呢邊嘅一個酒櫃啦、餐邊櫃都係一個交俾你嘅狀態㗎啦。入邊所有嘅裝飾物都係交俾你嘅。超大嘅一個客廳位置啊，兩邊嗰個大推拉窗嘅採光咧係非常之 OK 嘅。全屋嘅中央空調都係做好咗㗎啦。再睇睇我哋7米長嗰個大陽台啦，空間感係非常之足嘅。咁跟住咧就係陽台外邊嘅景觀啦。依家14000幾啊，就可以攞低呢個樣板房啦。如果對樣板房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千祈就唔好錯過呢套房啦。OK， 我哋繼續睇樓，往呢邊休息區去欣賞一下呢個房屋嘅全部佈局。咁跟住過嚟咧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公衞啦。呢個衞生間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嚇，可以做一個套房嗰個設計都得嘅，因為呢度有個門口咧係入到嚟我哋一個兒童房嘅。兒童房嘅窗戶外邊嘅景色咧亦都非常之靚嘅，睇成個小區嘅內園嘅景色。3樓嘅位置啊，採光啊一啲都唔會差嘅嚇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衣櫃啊、空調呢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原先咧呢度係一間房嘅，依家做咗個大客廳嘅設計啦。咁樣呢度就做咗個大3房啦，212方。OK， 咁跟住嚟睇到我哋第2間房間啦。第2間房間嘅景色咧都係睇返小區內園嘅，非常之安靜。咁跟住咧，呢度就係一個套間啦。然後過嚟入戶口呢邊咧係有一個細嘅衣櫃嘅，呢啲都係交標俾你嘅啦，直接係可以拎包入住嘅啦，可以做到。咁跟住主人房啦，入門口一排嘅衣櫃。咁跟住咧，主套間呢度仲有一排嘅衣櫃。跟住我哋嘅洗漱台啦，跟住浴缸啦、淋浴區啦、馬桶都係呢一邊嘅。212方咧，呢啲大平層咧都好少有可以做到大裝修交俾你噶啦，只有呢個樣板房可以做到嘅啫，14000幾嚇。包括睇我哋主人房嗰個採光面咧，非常之充足嘅。休息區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。如果有興趣呢個樣板房嘅，可以後台啲話知。